市面上咁多油選擇，但係咩油係適合煮食呢？係咪淨係睇煙點就夠呢？ Hello everyone， 我係 John Health Coach， 我係教你做更明智嘅健康選擇。如果你想知道更多呢，就記得 subscribe 同埋 click 嗰個 bell 啦。咁呢個 channel 我都講到唔少 facts 噶啦。而上一集我哋都有 shopping， 我哋一齊去買油。但係 of course 我 cover 唔晒好多油。咁好多人問我呢個油健唔健康？呢個油食唔食得㗎？而今日我有準備一個5個 step 嘅 guideline 嚟教你點樣揀健康嘅油啦。咁當我買油嘅時候，我都係跟呢個 guideline 嘅。咁第一步啦，就係要睇脂肪酸嘅組成 （fatty acid composition）。其實食用油係由唔同嘅脂肪酸造成嘅，好似前幾集都講過，有飽和脂肪、不飽和脂肪。咁不飽和脂肪又分去單元同埋多元不飽和脂肪啦。咁呢個脂肪酸嘅造成有啲 tricky 啦，因為當你買油嘅時候，呢個 food label 佢就唔會寫呢個油係單元、多元或者飽和脂肪嘅。但係你可以做好簡單嘅 Google search 啦，你可以 search fatty acid composition， 或者你可以打脂肪酸比較表或者脂肪酸造成表，你就可以見到大約咁嘅 table 啦。咁我哋睇到呢個 table， 我哋其實要睇啲咩呢？我哋第一要睇嘅係 omega 6啦，因為我呢一個 video 我都有講到 omega 6係促進發炎嘅脂肪酸。其實 omega 6自己本身係冇壞嘅，但係而家我哋嘅現代嘅 diet 咧就太多 omega 6，太少 omega 3，就令到 omega 3同6嘅 balance 就失平衡啦。而呢個 omega 6同3嘅失衡咧，就會令到慢性炎症。慢性炎症就係現代人嘅 silent killer 啦。咁我哋再睇翻個脂肪酸比較表啦，你可以見到椰子油、棕櫚油、橄欖油、牛油果油。仲有山茶油，山茶油啲人都係叫苦茶油啦，同埋動物油，呢啲全部油都係好低 omega 6嘅。咁好高 omega 6嘅油就係菩提子油啦，你可以睇到呢度70幾%，葵花油、粟米油同埋大豆油，而粟米油同埋大豆油都係基因改造嘅，所以真係唔健康嘅油嚟嘅。咁如果你想再減少 omega 6嘅話呢，咁就用少啲花生油、麻油同埋米糠油。因為呢啲都係大約30幾%嘅 omega 6。仲有一個特別想講嘅就係芥花籽油啦。芥花籽油去 omega 6雖然唔係好高 ，omega 6淨係20幾%，但係佢又係一個基因改造嘅植物啦，佢又係非常之精製嘅油。然之後芥花籽油佢都有 omega 3，所以 omega 3加 omega 6咧，你見到呢度都大約30幾%。其實都係冇咩穩定嘅油。咁點解我講到唔穩定嘅油呢？咁其實多元不飽和就係 omega 3同 omega 6呢兩種油都係好唔穩定嘅油。越高多元不飽和脂肪，佢嘅氧化穩定性越低。咁呢個氧化穩定性係同 smoke point 冇關嘅，因為好多油佢好高多元不飽和脂肪啦，之前佢有好多 carbon double bond， 佢係未到佢嘅煙點，佢就開始氧化啦，就產生好多自由基同埋氧化物質啦。咁第二步啦，你要知道嘅油係點樣提煉出嚟嘅？有兩種方法提煉油啦，一個係用壓榨嘅方式 press 嘅油出嚟，第二個方法係用溶劑嚟提煉啲油出嚟。咁用壓榨方式嘅咧，買油嘅時候你會睇到expeller press、cold press 同埋 extra virgin 呢啲全部都係用壓榨方式嘅。咁唔係用壓榨方式，之前用溶劑嚟提煉啲油咧，你買油嘅時候佢唔會講嘅，你係冇寫佢點樣 press， 佢冇寫油點出嚟咧。咁之前都係用 hexane 嚟提煉啲油出嚟㗎啦。咁梗係啦，如果你買油嘅時候嗰啲用壓榨方式嘅咧，公司一定會寫喺嗰度 expeller press 或者 cold press， 因為呢啲方法係高成本但係可以製造高質素嘅油。而好多油都係用溶劑嘅方法提煉啲油，佢哋可以好大量嘅提煉好多油出嚟，咁佢哋產量好高，佢就可以攞到好多嘅油，咁佢可以賣更多嘛。當然啦，做油嗰啲公司佢哋都會 claim 佢哋之後佢哋會 remove 嗰啲 chemical， 唔會有溶劑入邊嘅。但係我都唔想食呢啲油啦，因為佢哋話佢哋會攞翻呢啲 chemical 出嚟，但係咧佢點樣都會有少少殘留入邊嘅，佢係只係低過一個 level 咧，佢唔使去 report 出嚟啫。咁當你每日食嘅食物都係用呢啲油嚟煮嘅話咧，多多少少都會積聚嘅。咁我都知道啦，我自己都會出邊食嘢，我都係 prevent 唔到食呢啲油。咁我屋企自己用嘅油，我就要 make sure 個油係用壓榨方法提煉出嚟㗎啦。咁第三啦，我哋要睇佢嘅精製過程。咁冇精製嘅油，佢一定會 label unrefined 或者未精製嘅油。而精製過嘅油，佢一係就寫 refined oil， 或者佢乜都冇寫，咁嗰個就係精製嘅油啦。精製過程咧都好複雜，都有好多 step。咁我簡單講下俾你知啦。溶酸脫脂，溶鹼鐵酸。
用活性土脫色，用高溫嘅蒸餾方式脫臭。因為頭先講到提煉啦，用溶劑嘅提煉方式，同埋用好多精製嘅方式咧，呢啲係高溫高壓嘅方式。咁佢嘅油，尤其係好多多元不飽和咧，都唔 stable， 喺個精製嘅 process 入邊都開始 break down 啦。咁佢哋到最後咧，佢就會製造好多氧化物質，個油都會變色、變味、變臭。所以佢哋都要用好多方式將嗰啲油變翻去好睇同埋冇味同埋食得啦。咁你買油嘅時候，如果你見到精製過嘅油 refined oil 唔係全部都唔好嘅，好似呢個 example 啦，呢個牌子佢有未精製過嘅油同埋精製過嘅油。咁佢精製過嘅方式係用 steam 啫，即是水蒸氣。咁因為椰子油係飽和脂肪，所以佢耐熱佢可以頂到呢啲精製嘅 process 啦。而佢都有講到佢係用 steam refine。同埋佢冇用到其他嘅 chemicals 嘅，咁一樣啦。有得揀嘅話，我都會用壓榨方式同埋未精製過嘅油，咁起碼我知我食落去都係安心啲嘅。大四啦，多謝你坐咗咁耐啊！咁第四個 step 就係裝油嘅樽，咁要揀油啦，就要揀玻璃樽啊、不鏽鋼啊或者陶瓷樽都可以。膠樽最好冇揀啦，因為你唔知嗰個膠 stay 唔 stable， 或者有時你睇到嗰啲油佢已經擺咗好耐，因為可能有啲膠樽佢擺耐咗咧，佢有啲 chemical 會 leach out 啦。仲有油最好係擺喺暗色嘅樽或者唔透光嘅樽啦，因為油係怕光嘅，除非你有嗰啲好 stable 嘅油，好多飽和脂肪嘅油，例如係椰子油啦，佢可以收響透光嘅樽。咁第五啦就係煙點啦，我哋一般上屋企煮嘅方式係好難到煙點嘅，除非你係高溫用油炸啫，所以係好少達到煙點嘅。For example 呢個 video 佢都有解釋過，佢都有真係去測個溫，普通嘅炒菜個溫度正話60度，煎嘢啦都係155度 ，baking 嘅溫度都154，呢啲溫度全部都好低。而佢呢個 video 係用橄欖油，橄欖油嘅 smoke point 都係160，會再高啲。而呢啲溫度全部都未到一般油嘅 smoke point， 一般油嘅 smoke point 都係超過160度以上。當你煮嘢食嘅時候啦，你供應緊嘅熱量，佢係攞嚟整熱嗰個食物。整熱嗰啲食物入邊嘅水分去煮食啊嘛，跟住你煮嘢一定會有煙，咁嗰啲煙梗係唔係煙點啦？嗰啲煙係食物入邊嘅水分，佢開始變水蒸氣啦。除非你煮到嘅食物熟咗之後，你再繼續煮，佢就變燶啦，水分都走晒啦。咁咧佢就會繼續再升溫啦，咁就會過晒煙點啦。咁你會講John 啊，我好中意炸嘢嘅喎，睇都要睇煙點啊，因為我驚我會過嘅煙點喎。咁點咧？好啦，我就俾你睇一個 table 呢度啦。我有分析晒油嘅脂肪酸組成啦，同埋佢嘅煙點，仲有啲 recommendation。再重複講過啦，如果你唔係油炸嘅話咧，其實初榨橄欖油去就算煙點低，都係適合炒同煎嘅。一樣啦，睇翻第一點咁樣，我哋要揀低多元不飽和脂肪，因為多元不飽和高嘅油咧，佢嘅氧化穩定性係好低嘅。例如係菩提子油、葵花油、大豆油、粟米油。第二，多元不飽和脂肪都高地嘅咧，就係花生油、米糠油同埋芝麻油。咁呢三個咧就盡量用少啲啦。咁最好嘅油又高煙點又可以用嚟適合油炸嘅咧，就係精製過嘅椰子油啦、棕櫚油、酥油啊。精製過嘅橄欖油同埋山茶油，呢啲全部都又高煙點又低多元不飽和脂肪，所以佢哋係煙點高又係穩定嘅油。仲有一個我想講嘅係動物油啦，例如豬油、鵝油，仲有未精製嘅椰子油同埋橄欖油。我呢度就寫咗 depends， 係睇你油炸嘅時間有幾長，同埋你油炸嘅溫度有幾高啦。因為以前中國人都係用豬油嚟高溫炸嘢嘅，同埋以前嗰啲中東人，包括意大利人啊，全部都係用初榨橄欖油去煮嘢食嘅，同埋有時用嚟油炸添。咁如果你擔心嘅話咧，你就可以揀我呢度寫咗 yes 㗎啦，就係頭先提到嗰啲啦。高溫油炸嘅時候咧，雖然你嘅油煙點高，油好穩定都好啦，冇重複用嘅油，同埋油炸嘅時間要短啲，因為佢點樣都會慢慢 break down 嘅。希望大家都可以掌握自己健康，達到身心健康。拜拜。拜拜，我好攰啊，拜拜。